喲，早幾日今日我要同大家講嘅係要講幾樣嘢嘅。第一，我要同大家道個歉先啦，即係有個朋友啦，同我喺下面留言啦，就叫我道個歉嘅，拍咗道歉片。咁我同大家道個歉啦，咁就希望即係道個歉就話我太多 dislike 啊，同埋太多嗰啲叫做咩啊，惡搞人嘅情節啊。咁我就希望大家可以，即係我就希望我嚟緊可以做得更好，唔會惡搞人哋。但係都希望你哋可以唔好俾咁多 dislike 我，可以俾多啲 like 我啦。咁就我會做得更好嘅。同埋有幾個 friend 咧喺 message 嗰度都同我打咗話，叫我畫質做得好啲啊，特效冇加咁多啊，同埋字幕可以收多少少嘅。有一位 YouTuber 就叫我做一個片頭啦，咁就我就做咗啦今次。之後就如果大家想拍啲咩打機片啊嗰啲咧，都可以揾我拍嘅。咁Facebook 嘅 message 嗰度揾我啦。咁就如果大家想同我拍片啊，同埋有啲咩意見咧，可以喺下面留言。咁就今日就拍片完畢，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